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睇 GTA， 已經打爆咗嘅。而家係由三文魚嚟揸機，或三嚟玩，我肯定會死咗好多次嘅，所以我實要再入遊戲，佢唔可以死，每次佢都會死幾廿次。唔該，依家我勁多錢都俾佢跌，俾佢搞到冇晒。我連諗住攞嚟買火神機槍嘅，點知俾佢死晒。你有啊？之前啊，大佬，榴彈發射器其實係冇用啊。係啊，咁你買嚟做乜？是但啦，我嚟擺啦。我仲有唔可以拍得好多㗎咋。知道，我哋可以拍 GTA 第2集。好啦，我哋打咗先，打星。打星啊，儲4星啊。4星好快啫。係好快嘅。哇！死咗，星都冇啊，死咗啦。星有嘅。1星啫嘛。逃唔到啫。啱先係我唔知點解。睇少個鏡嘅反射。啊！大家等下先，好。嚟啊！翻到嚟啊！係啊，繼續啦。我哋其實會拍劇集噶 ，GTA 拍劇集。沙拉死啊！跟住1星嚟到。我就係要殺警察。明識啊你！攞電擊槍啦，梗係。手槍嚟咗喎，衝鋒槍咁嘅。你呢個咁似 school 嘅？啊 ？lock 嘅 係啩？戰鬥手槍嚟啊嘛，佢唔同型號嘅，點知啫？執呢啲咁嘅錢，唉。咁即係話冇人知道，亦都冇人見到你係喺幾時同埋邊度走翻嚟啦。喂，部車飛㗎。星啊，大佬！一閃兩正，閃走咗，閃走咗。試下揸，睇下佢會唔會自動飛走咗。隔面喺度睇緊埋 TV。好啦，哇！撞警車之後，好啦，咁啲 part 都要完啦，因為我真係拍唔到好多。我哋拍第2集啦。下次我揾翻我部 cam 嚟拍啦。GTA 嘅話，我下次揾翻我部 cam 嚟拍，起碼都有個3腳架，唔使攞住。好，大家拜拜。大家觀眾，拜拜。